遊記嘅重點係你嗰條遊覽嘅路線，寫周圍嘅景物吓，呢一個係遊記嘅重點。我哋普通寫嗰啲記敘文咧，係記事基本嘅啦吓，我哋一定要跟着腳步走。其實每一段嘅開頭咧就要寫噶咯喎吓，嗱呢啲補語法。繽紛嘅世界，不禁咧令我感覺自己入咗世外桃源，久久不能自拔啊！呢個梗係誇張句啦，係咪？第五段走啦，返程啦吓，依依不捨嘅心情啦。品好多種類，好多唔同類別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寫啦。五花八門，古色古香嘅建築物映入眼簾啊！呢個咪就係視覺咯，係嘛？二號展廳咧就關於唐朝嘅，啱啱一踏入展廳，我就被眼前嘅景象震撼住啦！哇，我嘖嘖稱奇啊！原來大唐盛世係咁噶喎，